呢度咧，亦都可以再同大家介紹一下啦，一連3日嘅精彩活動。咁啊，其實咧，今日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就係匯景巡遊啦，一年一度嘅匯景巡遊大日子。咁啊，但係大家咧都見到安興遊樂場嗰邊咧，都有好多唔同嘅攤位。咁因為咧，我哋都有一啲元朗嘅美食市集啊，咁啊，其實咧喺近年咧，好多唔同嘅元朗嘅一啲特色嘅節日或者活動咧，我哋除咗係帶嚟表演之外，亦都想吸引更多唔同嘅區外人士認識下我哋元朗嘅文化。咁所以咧，亦都會有元朗嘅美食市集。咁啊，美食市集嗰度咧，都匯聚咗好多元朗區嘅特色嘅小食啦，同埋人氣小食，有啲糕點啦，亦都有好多嘅美味佳肴啊。咁所以咧，今年度我哋一連3日嘅寶誕天后寶誕巡遊啊，可以講係空前盛況啊！係歷來咧，咁我哋當然啦，每年我哋嘅匯景巡遊都係搞得非常之熱鬧。咁不過咧，今次咧嗰個維持嘅時間咧就更加長，因為係足足有3日咁多嘅。水庫新村嘅各位嘅舞龍嘅青年啊！我哋就喺度欣賞緊唔同嘅隊伍嘅演出嘅時候咧，咁我哋不如同大家都預告一下啦。因為咧今日我哋有33支嘅隊伍啊嘛，咁除咗有舞龍舞獅之外咧，陣間咧大家都會見到有秧歌舞啊、車鼓舞啊，仲有咧陣間亦都會見到有農家樂啊、花鼓舞啊。唔同嘅特色嘅演出，